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en Sir，阿 Yoko 係啦，咁咧就今日玩乜？谷博，嗱，今日咧我哋就之前夾過好多呢啲不鏽鋼合銅喉啦，咁我哋一路都話會有一個谷磅嘅環節嘅，咁就今日谷啦，同埋順便我一陣有啲好緊要嘅消息要同大家講嘅，咁咧就我身後呢個咧就電泵，係啦，Yoko妹妹身後呢個電泵。咁咧就我哋今日諗住谷400磅啦，20個巴咁上下嘅壓力，試一試唔同廠嘅卡鉗啦，嘅唔同嘅物料銅頭單卡、雙卡、V 卡咩都好啦，咁試一試個磅數。係個問題。如果咧佢即係谷完之後咧，如果佢流咧，咁應該係我問題定係佢問題？嗱，其實卡下配件咧，如果你譬如我哋開水或者谷磅啦，佢漏水咧，其實師傅佔嗰個比重師傅個守門佔個比重係10%。基本上其實90%嘅問題咧，都可能係配件啦、膠圈啦又或者把卡鉗嘅問題。所以卡下呢個技術咧，就係會比較容易入行咯，比較容易入行咁即係我哋啱講 shop 嘅傻乜嘢？傻乜嘢啊？你啱講。傻乜嘢啊？我冇講過嗱，大家唔好誤會。我哋Yoko妹妹冰雪聰明，點會係傻乜嘢啊？係咪？OK，好，咁我哋特寫下個泵俾大家睇睇先啦。嗱，各位先見到咧就用電泵啦，因為我哋諗住做今日試咧就試20個巴，咁咧就用手搖泵就搞唔掂啊！咁咧就差唔多，而家已經係擲住咗20個巴，差唔多300磅啦。咁我哋唔好小氣谷到40個巴都應該唔大問題嘅。谷到40個巴，開咗俾大家睇下先。巴數啦，係咪40啦？咁咧就礙於多少有啲危險性啦，咁唔俾Yoko妹妹玩，我自己玩。咁咧就開翻個波子掣先。好啊，唔該你啊，徒弟。你幾時都係一個好人啦，係啦。咁推翻前啲咁咧Yoko妹妹就過嚟呢邊啦，過嚟呢邊安全啲，嗰邊係駁口嚟噶嘛。基本上而家就打咗40個巴，咁咧就你夾㗎呢啲Yoko妹妹？我夾嘅。好多都係你夾㗎。有冇事啊？冇有啲起碼冇彈出嚟。個心肝仔卜卜。冇OK，係。OK。因為呢啲卡咧，其實佢最主要都係睇品牌啦，睇品牌睇卡鉗啦，咁所有不鏽鋼配件都係我哋自己 Demi 㗎啦，咁卡銅卡鋼啦，咁基本上亦都唔見有呢個漏水情況啦。最簡單啦，水喉老是漏水，我哋想摸下佢，OK 啦，咁谷磅就完成啦。嗱，咁即係話啦，我哋而家得出即係初步呢個結論啦，喺我哋呢幾條件，其實最主要咧就係配件，配件同喉塞。咁卡鉗咧就係另一個重點啦。咁我哋今日咧亦都會介紹自己嘅卡鉗，亦都會做咗一個套餐俾大家，一個好抵玩嘅套餐。點啊？冇錢買衫啊？你講咩啊？明明就係你呢度當。未至於露宿街頭。你講咩 ？OK。好啦，各位兄弟真係有啲凍，今晚降溫啊，因為我哋呢度新界地方你睇下Yoko妹妹成條蛇咁着多兩件衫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咁我哋頭先磅就試咗啦，其實試磅咧喺卡下呢啲喉管嚟講咧唔複雜嘅，啱唔啱妹妹？唔複雜啊？係啦，咁咧就出邊亦都好多地方有賣呢啲卡鉗即係呢啲卡鉗連埋鉗頭。咁我哋都有自己嘅卡鉗啦。咁因為我哋 Demi 咧係一間小鋪頭啦，係咪？小鋪咁咧我哋個銷路咧個市場咧定位都係4-6分喉用嘅度喺個裝修單位度。一寸喉我哋都有做但係我哋個套裝卡鉗咧就諗住係定位做4-6分嘅啫。
佢一寸做唔做到咧？做到啊，做到。只不過你話你如果長期一日夾幾百度口咧，佢就唔啱使。佢嗰個油壓芯咧，可能回油冇回得咁快。咁咧就卡鉗套裝跟一個6分鉗頭。呢個要唔要做護心鏡？呢個有啲重。係咩？係。咁咧就另外再跟一個4分嘅6、4分、4、6分鉗頭都跟咗噶啦。咁一套賣幾錢咧？你估下？唔知。嗱，出邊嗰個賣卡鉗咧，嗰個水位咧有多有少嘅，有啲奶茶嗰包好似賣成1,500蚊，奶茶賣嗰套。咁有啲手油寶賣嘅就可能係4,000蚊、3,000零蚊咁上下啦。我哋咧就賣3,500蚊一套。係一套。嗱，唔係抵唔抵問題，我哋一台正機。正機係。2個鉗頭嘅啫。2個鉗頭。係啦，冇電池冇叉機跟嘅。好。冇電池冇叉機跟嘅，咁你可以喺我哋網店另外配。另外配，咁佢就用翻目前同 M 嘅18瓦電池。咁但係我哋咧就為咗推廣產品啦，你嗰日都聽到阿稅務處長講話，我哋下年要轉多啲不鏽鋼喉啦。咁咧我哋諗住做一個套餐，咁咧就買15,000蚊、15,000蚊嘅喉料，我哋咧就送一套卡鉗。有問題？係啊。師傅你微利？冇問題嘅，我哋推廣一下，利錢一定有，大家唔使擔心我。你 OK 嘛？我 OK 嘅，係啦 ，OK 嘅。唔讓啊，唔讓啊！嗱，咁好多兄弟都知啦，出邊有啲行家咧，嗰個都係我啲老友記。咁3萬蚊套餐就送鉗啊嘛，我哋唔使，我哋15,000蚊我哋純粹真係推廣。你唔好反悔，即係你大隻字寫落。係唔會反悔嘅。OK。係但係而且數量冇限，係冇限數量嘅。咁同埋咧就嗰15,000蚊啦，嗰15,000蚊你入咗嚟我哋五金鋪 account 之後咧，咁你除咗可以買不鏽鋼卡配件之外咧，你亦都可以攞嚟買銅推插配件。逢係我哋 Demi 或者 Demi P 加嘅產品，你都亦都可以用嗰個充值嗰15,000蚊去買，係啦。咁開心？係啊，抵唔抵玩啊？抵玩啊！買翻去擺都可以。係啊，你可以嗱，你可以諗條縮數買翻去賣翻俾朋友，然後攞嗰15,000蚊去買 Demi 嘅產品都可以嘅。我唔理你，我哋係啦，我哋好大方嘅，冇因為我唔得閒搞咁多條款咁咧就電池。充機我哋都有嘅，叉機咁咧叉機唔係原廠紅 M 嘅，電都唔係都係替用款，係啦，都係替用款，咁就平靚正，最緊要講求一個咩咧？實用，算唔算聖誕節大促銷啊？其實唔算嘅，因為呢個推廣計劃咧，我哋其實做不鏽鋼喉嗰陣時咧已經諗定咗噶啦，係啦，咁咧就不過係有少少咯，成日 NG 嗰個係啦。咁咧就比較講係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所以就推到今日醫療片先至拍。本來我哋應該早2個月就推俾大家，都喺呢度有啊，認住佢啊，認住喺 IG 攻擊佢啊。咁咧就產品連結咧，我會放埋喺個片嗰度，喺我哋網店嗰度嘅。咁你如果對呢個套餐或者呢個優惠有唔明嘅，你可以打 WhatsApp 呢個電話，唔好打啦 WhatsApp 好啦，大佬比較方便啲，係啦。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，咁我同你慢慢傾，詳盡地解釋俾你聽咁咧就今日係咁多先。喂，你好似冇咩拍過喎，大佬，你全晚。好凍。OK，好，咁see you 啦再見，各位兄弟，電話聯絡，拜拜。拜拜。當你邊度着翻件衫？我拍緊啦，快啲拍完，快啲收工啦，着多件衫，快啲啦，已經着多咗件衫啦。OK，冇問題。OK。錯晒㗎，嗰個係未曲㗎。好啦，係啊。取暖呢一刻有咩好影咧？你呢啲係咪叫做碳獨食啊，大佬？你成個人瞓咗埋會暖風機度，咁我點咧？好冷凍啊！新界地區低幾度嘛？各位師兄記得着多啲。
我係唔會離開呢部機，我都唔會放喺我個頭。好撚凍啊！大家睇下我哋幾撚艱辛，你睇啲頭髮係咁吹。好痛啊！